好啦，咁 Panda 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九州保利天和全新加推嘅4期啦。咁我身後呢個大門口咧，就係我哋嘅4期小區嘅實體大門口嚟嘅。咁可以見到咧，成個小區門口嘅設計咧，非常之宏偉同埋大氣嘅。咁而家4期在售嘅呢個棟數咧，就係1棟同埋11棟啦。咁我哋嘅示範單位咧，亦都喺呢一兩座嘅實體樓上邊嘅。咁不如跟住我 Panda 一齊上去睇一睇呢個景觀同埋戶型係如何嘅啦 ，Let's go！ 嗱，咁 Panda 而家所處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4期嘅小區園林啦。咁喺 Panda 嘅右手邊呢一座咧，就係而家在售嘅11座嘅。咁我哋跟住鏡頭再往左邊轉過去睇一睇。咁而家所見到嘅呢一座咧，就係而家在售嘅1座啦。咁目前我哋4期咧就係開放咗呢一個區域嘅呢一個園林嘅，因為整個4期咧佢係未有完全竣工啦，所以嘅話咧佢嘅呢一個園林咧都係呢一個局部式咁樣去開放。咁但係都可以見到而家開放嘅呢個區域嘅園林咧做得咧都係比較舒適嘅，有一啲中式園林個 feel 啦。咁不如我哋而家上去實體樓睇睇我哋嘅示範單位啊！呢個景觀係咪超正啊？咁我哋而家咧係喺我哋嘅實體樓嘅12樓啦，所處嘅呢一個戶型咧就係一個143嘅一個雙套間4房設計一個戶型嚟嘅。咁想同大家講就係咧，先睇翻我哋呢一個，我覺得呢間屋個可能有一半嘅價值都係喺呢一個景觀呢度嘅。咁我哋前面咧就係你而家見到嘅所有景觀都係我哋現成實體噶啦，唔會再改變噶啦。佢前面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別墅同埋我哋嘅一個高爾夫嘅景觀，亦都可以望到海，望到我哋嘅紅鶴大橋嘅，同埋我哋嘅呢個航空新城一個中心區域啊，都係喺嗰一邊。咁我睇翻呢間戶型嘅一個格局先。咁首先我哋嘅門口咧係喺呢個位置啦。咁佢後期咧呢個係做咗一個創意樣板間嘅。我哋交樓嘅時候咧呢個位置會有間書房嘅，係啦。咁呢一邊先係我哋嘅原本嘅呢個客廳位啦。咁原本嘅客廳嘅一個開間咧係一個4.4米。咁佢剝咗間房之後咧呢一個客廳嘅開間整整係有成7米嘅。咁再睇翻我哋嘅廚房。咁廚房咧佢原本嘅一個設計咧，呢邊佢唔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嚟嘅，呢個都係一個創意示範單位。呢部原本係一埲牆，原本嘅廚房門口位係喺呢個位置嘅。咁佢做咗個開放式廚房之後咧，女主人喺屋企煮飯都會特別的多一個互動性啦，即係會大家都可以參與到嚟。如果係話有小朋友嘅話咧，咁女主人都可以更加好咁去照顧到我哋嘅小朋友嘅。咁睇翻廚房格局先，整個廚房格局嘅開間咧都比較舒適嘅，而且係一個明廚啦，帶到個窗位。咁我哋嘅一啲膠標啊，同之前都係一樣嘅，即係拎唔走嘅，都係交付標準。咁我哋而家睇下我哋嘅餐廳位置先。咁佢係做咗個雙陽台一個對流設計啦。咁現時嘅餐廳呢個位置咧係放咗張6人位嘅一個圓台嘅。咁呢個餐廳位置非常之闊長。你如果話要做翻多一個餐邊櫃咧，完全都 OK 嘅。咁呢邊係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哇，好重手！全屋嘅玻璃都係雙層中孔隔音玻璃。咁生活陽台呢邊嘅呢個位置咧，佢會預留翻一個陽台櫃嘅一個收納櫃位置俾大家啦。係啦，咁我哋嘅呢個方位係咩咧？因為我哋而家係實體樓嘅，大家睇翻下先。咁呢一邊個方位咧係一個西南朝向嘅。咁西南朝向有個好處就係陽光會非常之充足，非常之光猛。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一個房間位置，關翻個門先，好熱啊！咁樣。咁我哋入嚟乾濕凍靜分區係啦，凍靜分有啲激動。咁而家睇到呢一間咧係做咗間兒童房嘅，係啦。咁兒童房望嘅呢個景觀咧，同我哋嘅呢個客廳望嘅都係一樣。呢個景觀我覺得值得去買呢間屋嘅。咁再嚟到呢邊，咁呢度咧係一個套間嚟嘅，可以做翻間長輩房啦，係啦，或者父母房都 OK 嘅。標準嘅1.5米雙人床咧係完全 OK 放得落。跟住睇翻呢邊，呢度係一個乾濕分離設計嘅一個套廁嚟嘅，係啦，我哋嘅星盤啦、座廁啦，同埋我哋嘅淋浴間。淋浴間咧亦都帶到個窗台位嘅。咁如果話老人家嘅話，我覺得呢個窗台位咧就會比較好用。係，咁我哋再睇埋呢邊。咁呢度
而家嘅呢一個洗手間咧就係一個公位嚟嘅，同樣星盤啦、座廁同埋我哋淋浴間都係呢啲見到拎唔走嘅，都係交付標準。係啦，而家我哋睇下主人房先，主人房非常之正。同樣門口位入嚟之後，呢度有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非常之闊長。咁我哋睇翻呢一邊，咁而家我哋見到嘅呢一個區域咧，係我哋嘅休息區域嚟嘅。咁佢係帶咗一大面嘅呢個玻璃幕牆，採光非常之正。不過後期嘅話，呢邊可能咧就其他棟數起身之後咧，我就會有少少遮擋。不過呢個問題唔大，因為我哋睇翻呢邊。衣帽間位置，衣帽間呢邊咧望嘅景觀同樣同我哋嘅客廳係一樣嘅。大家有冇發現啊？我哋嘅主人房咧，佢係形成咗個對流㗎，係啦，形成咗個對流，兩面嘅採光，所以主人房就算日間我哋唔開燈，採光嚟講都非常之正嘅，非常之光猛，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143雙套間4房嘅示範單位。嗱，咁我哋而家咧就喺我哋嘅11座嘅3樓嘅實體樓啦。咁由於95方咧仲喺度施工緊嘅，咁等後期佢可以對外輸出啦，我哋再去補翻俾大家。咁我哋現時咧先嚟睇翻一個111方嘅一個4房2衛嘅示範單位先。咁呢個咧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咁111方嘅呢個4房咧，佢係一個正南朝向啦。咁我哋嘅門而家見到嘅加呢個可視嘅呢個智能鎖咧，呢個咧佢都係交付標準嚟嘅。係啦，咁我哋嘅呢一邊係預留咗個玄關櫃嘅位置俾到大家嘅。咁呢個個進深大概係一個40公分左右。咁放翻一對鞋嘅話，正常係 OK 嘅。咁再嚟睇下先。咁入到嚟之後咧，呢度係一個餐客廳一體嘅一個公共區域啦。咁佢個開間大概嘅話就1、2、3、4、5、4米2。咁上下4米到4米2左右啦。咁呢個餐廳位置咧 ，Panda 企喺呢度咧，其實講真句，個人感覺咧係有啲偏細咗少少嘅。係啦，111方4房呢一個客廳嘅，sorry 呢個餐廳嘅位置嘅話，我覺得就同95方嘅差唔多。係啦，感覺上面。咁睇翻廚房先，廚房係一個 U 型設計啦。U 型設計，咁呢度咧係可以放得落一個雙開門冰箱位嘅。我覺得呢個冰箱位置咧還係比較大氣。咁再睇翻呢邊一個大嘅星盤啦，係啦，星盤呢位置對出咧有個窗位，係一個明廚嚟嘅。咁廚房嘅交付標準咧，就而家見到嘅呢啲拎唔走嘅，都係交付標準。我哋嘅電氣爐啦，我哋嘅抽油煙機啦，同埋我哋嘅消毒碗櫃，呢個都係。咁我哋而家睇下呢一個客廳同埋陽台嘅位置先。咁我哋嘅客廳嘅朝向咧係一個正南朝向嚟嘅。陽台佢係大陽台嚟嘅，係啦，非常之長啦。數下呢個大概有幾多先？1、2、3、4、5、6、7、8、9、10，有成7米幾喎。係啦，呢個有成7米幾咁長。如果大家覺得個廳唔夠大嘅話咧，其實咧可以幫埋呢間房佢。係啦，幫埋呢間房嘅，咁就一個廳變咗大橫廳啦。咁我睇翻個景觀先。咁我哋南向嘅呢一個景觀咧，而家係3樓。我哋前面嘅呢一個湖體咧，佢係一個金湖公園嚟嘅。咁呢個景觀咧就非常之開揚啦。因為呢個後期咧都唔會有遮擋啦。呢個就係實體嘅景觀嚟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再去房間睇睇呢個位置先。咁都係一個動靜分區啦。咁我哋睇翻呢個公共洗手間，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啦，1分3咁樣。星盤啦，我哋嘅淋浴間加我哋嘅座廁都中規中矩啦。咁我哋頭頂而家見到嘅呢一個燈啊，同埋我哋嘅呢一個排氣扇啊，佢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睇翻呢邊。咁房間用嘅係一個木地板嘅設計，咁呢間房咧就係連通咗我哋嘅陽台嘅。咁如果話你覺得房間夠用，唔需要咁多，3間就夠啦。咁呢間房大家都可以卜咗佢做個開放式啊，或者直接係納入去我哋嘅呢個客廳位置都係可以嘅。呢個就睇大家一個點樣嘅需求啦。我哋睇翻呢邊先。咁呢邊仲有一間細房嘅，咁呢間細房望出去嘅呢個景觀咧，就係望我哋嘅園林同埋我哋嘅呢個街區啦。係啦，房間唔大，但係都夠用，比較實用嘅。
咁你睇翻呢邊，呢度會有間稍微會再帶翻一啲嘅間客房，咁客房望出去嘅呢個景觀咧，同我哋陽台嘅嗰個景觀係一樣嘅，都係南向睇我哋嘅濕地公園呢邊。咁我哋睇翻主人房啊，主人房佢係做咗個對流嘅，咁呢邊有個細細地嘅一個窗台，一個細窗位啦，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可要可唔要，就睇大家覺得夠唔夠啦，生活空間。咁係一個套間，咁而家見到嘅呢個咧，就我哋嘅洗手間嚟嘅，係啦，我哋主人房入面嘅洗手間，即見即所得。咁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域先。咁休息區域呢邊咧，大家可以放翻張1.8 king size 嘅一張大嘅雙人床咧都 OK。咁呢邊可以做翻一個通頂嘅衣櫃。咁望翻呢個景觀先。咁呢個飄窗位咧，佢係一個270度嘅 L 字位嘅，所以佢採光面咧會比我哋平時睇開嘅會再多一面。咁呢個景觀咧非常之開揚啊，而且今日天氣唔錯，所以嘅話整體望真個呢個舒適度咧係非常之高嘅。係啦，咁呢一個就係現市在售嘅一個111方嘅4房，我哋而家係11棟嘅3樓。好，咁我哋而家咧嚟睇埋一個125方嘅4房嘅，咁呢一個咧係做咗一個創意樣板間啦。咁首先原本我哋入嚟門口之後咧，呢度會有間書房嘅。嗱，咁佢而家咧就係駁咗之後做咗個橫廳設計，將我哋嘅陽台封埋佢，納入埋我哋嘅客廳位置，咁整體嘅呢個客廳空間感咧就非常之奢侈啦。咁大家可能會發現，點解呢一個嘅採光好似差咗些少嘅？咁因為我哋而家現時於咧係一個3樓啦，係啦3樓嘅。咁而家我哋嘅呢個朝向咧都係一個南向位置嚟嘅。咁如果話大家想要呢個視野更加開闊、採光啊各方面更加正啲嘅話咧，可以揀翻再翻高啲嘅。咁 Panda 會建議大家可以揀一個10樓以上咁上下就非常之唔錯呢個景觀感。係啦，咁我哋睇下我哋嘅餐廳位置先。咁呢個125嘅4房咧，佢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咁而家嘅呢個位置係我哋嘅一個餐廳位置啦。哇！呢張台真係好唔實用啊！呢個發展商點諗噶？放一張咁鬼死長嘅一張4人位喺呢度。咁如果係 Panda 嘅話，Panda 我就會建議翻大家換翻張1.5左右嘅就 OK 啦。呢張成1.8、2米，太唔實用啦，好睇唔好用。係啦，咁呢邊做翻一個餐邊櫃，呢處都係 OK 嘅。係啦，咁我哋睇下呢個陽台位先。呢個生活陽台咧，佢對出去嘅咧係我哋一個園林景觀嚟嘅。咁其實天和嘅而家現時已經開放嘅呢個園林咧，記得睇到做得非常之唔錯啦。咁所以話其實呢個景觀喺我哋屋企望翻落去咧，都係比較舒適嘅。係啦，都唔會話，因為佢冇泳池啦呢邊啦，所以我就唔會覺得嘈。咁我哋嘅泳池咧係喺其他嘅地方嘅，所以話呢一個園林，我覺得都係非常之。我哋睇翻呢個廚房位先。咁廚房佢都係有做到改動嘅，咁但係咧佢就係加咗個島台啦。原本個門口位係喺呢個位置，佢而家就係改咗之後，再做咗個開放式嘅廚房。咁原本嘅廚房嘅一個U 型位嘅設計啦，係啦，呢3件套咧都係由一間我哋嘅大星盆一個大嘅一個窗位。咁其實大家有冇發現125方嘅呢一個公共區域加我哋嘅廚房做咗開放式之後咧，成個空間嘅一個採光通風都做到非常之極致嘅。咁我哋而家睇下呢個休息區域先。咁我哋走廊位嘅第一個空間咧，就係我哋做咗個乾濕分離嘅工位啦。好，我哋睇下我哋嘅房間。咁呢邊會有一間客房嘅。呢間客房望嘅景觀咧，同我哋嘅陽台望嘅呢個方位咧係一樣嘅，都係一個南向啦。咁但係咧，我發現佢呢張床咧係作咗弊嘅，係佢唔係一張標準長度嘅一張床嚟嘅。呢張床係1.8咁樣嘅啫，1.8、1.9，係啦，唔夠長。正常嚟講，長度標準長度應該會到我呢一個位置左右。咁到呢個位置嘅話，其實後面個人咧都係 OK。不過其實而家大家唔會咁追求一個3邊落床，其實2邊都唔錯啊，幾好用嘅。咁呢度另外一間客房可以做翻間兒童房，亦都 OK 嘅。咁佢就係冇做到衣櫃位啦。咁 Panda 嘅話可能會建議大家將呢間房最大利用化過去做翻一個榻榻米嘅組合櫃，係啦，榻榻米嘅組合櫃。咁呢個空間感咧就會非常之舒適啦。主人房超勁。首先睇下我哋嘅呢一個套廁先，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啊。
咁鏡頭轉過嚟，而家我所處嘅呢個位置都係我哋嘅主人房。好少會見到有主人房咧係有兩面大窗，兩個大飄窗做到個通風對流嘅，成間房係非常之光猛。咁當然啦，咁 Panda 喺度咧都想批評一下呢一個發展商嘅呢個樣板間嘅設計師啦。我唔知佢點諗㗎，佢放張凳喺度做乜嘢咧？佢點解唔做翻個衣帽間俾你更加咁實用啲？係咪先？你做翻個衣櫃喺呢一度，跟住你呢度可以做翻一個 L 字位，完全都 OK。你甚至話可以喺度延翻新一張梳妝台喺呢度俾女主人用，我覺得都非常之唔錯。係啦，即係你 L 字位又好，你一字位又好，你步入式亦都 OK， 我就覺得呢張凳真係我要批評佢。咁我睇翻呢個休息位置先，放咗張1.8 King size 嘅一張雙人床啦，兩個大嘅床頭櫃。咁呢個飄窗位置咧，你可以放翻一啲軟墊上去，平時喺度睇下書啊、飲下咖啡啊，或者係兩個人坐喺度傾下偈啊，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呢個位置咧，到時候好似我哋上一年嘅元宵嘅時候，今年元宵吧，係啦，今年元宵嘅時候，我哋金湖公園咧係有呢一個煙花同埋我哋嘅無人機表演嘅。咁呢個位置就正啦，完全冇遮擋，唔需要人逼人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125方4房2衛嘅一個示範單位。睇完呢個高層啦，咁 Panda 咧都同大家做翻一個簡單嘅總結嘅。咁我哋而家高層咧主要在售嘅咧係我哋一個3期同埋4期啦。咁3期而家在售嘅一個均價咧，大概咧就一個22000左右，現樓精裝交付嘅。咁如果大家想一啲更加大嘅積數，景觀方面更加開揚、更加靚嘅話咧，可以睇翻我哋一個全新加推嘅4期嘅。咁4期而家在售嘅一個棟數咧就係我哋嘅11棟同埋我哋嘅1棟嘅。咁呢個面積段咧就係由95嘅3房到143嘅一個4房3衛雙套間啦。咁價錢方面咧，咁佢而家有啲特價單位啦，佢嘅單價大概可以做到一個21000之餘咧，仲會有一啲好筍嘅 quota 嘅。咁聽聞咧就係可以打到一個8.5折到88折都有。咁具體咧就睇翻你揀咩樓層，揀邊個單位啦。咁如果話你都中意呢一個 golf， 亦都想喺 golf 隔離有一個物業，而且係靠近我哋嘅呢個市中心，翻香港亦都方便嘅，咁不如聯繫我 Panda， 我帶你嚟睇一睇啊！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喺呢度啦，我係 Panda， 我哋下期再見，拜拜。